大家好，我係 David， 今日會帶大家去睇一啲好多奇岩怪石嘅地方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就係有香港南極之稱嘅蒲台島啦。咁前往嘅方法呢，我哋就會喺南港島線嘅黃竹坑站出閘啦，向住 B 出口嘅南朗山道行過去。咁然後行落去天橋。跟住我哋擰轉面就會見到南朗山道嘅街道啦，沿住街市嘅外圍一直走，去到呢個位置呢，就會有巴士可以去到搭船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4架巴士可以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咁但係搭48號巴士呢，就係最平嘅。咁好快呢，48號巴士又嚟啦。咁今次嘅車費呢，就係3蚊雞啦。咁我哋呢就要搭過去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啦。咁大概搭2-3個站左右呢就會落車噶啦。咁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亦都可以喺地鐵站行過嚟嘅。咁呢度呢就係香港仔海濱公園啦。咁我哋行入去之後呢，就轉左行啦。咁喺呢個公園呢，都有一啲好得意嘅建設嘅。咁譬如一啲嘅舢板船嘅座位啦。咁喺左手邊呢會有廁所啦，咁因為我哋嘅搭船嘅旅途呢都幾長嘅，咁所以呢一定要預先去訂廁所嘅。咁上邊亦都會有啲船嘅模型啦，咁我哋走嘅時候呢亦都會帶大家去睇嘅。咁行到嚟海邊呢，就係一個香港仔嘅魚類批發市場啦。咁沿住岸邊一路直行呢，就會見到我哋今日要搭嘅船啦。而家喺香港仔呢度嘅漁業呢，都已經日漸式微啦。咁呢度呢有塊牌呢，就介紹咗香港仔漁業嘅發展啦。行到最遠嘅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今日要搭嘅船嘅位置啦。今日就會帶大家去遊覽蒲台島嘅。咁因為來往蒲台島嘅班次係非常之少嘅，咁所以我哋一定要特別留意佢嘅回程時間。咁喺呢塊牌上邊，我哋要留意佢嘅開船地點啦，同埋佢嘅開船日期同埋開船時間嘅。咁逢星期2、4呢，就係10點去2點返嘅。咁如果想多啲時間停留嘅話呢，亦都可以星期6去嘅。咁就係10點去啦，4點返嘅。如果星期日去嘅話呢，就係8點3開船嘅。咁就要早少少出門口啦。咁喺度搭船呢，亦都可以去長洲同埋南丫島嘅。咁而家呢，就準備登船啦，準備前往蒲台島啦。咁我哋上船之後呢，先會買飛嘅。咁到咗10點之後呢，架船呢就準時出發啦。而家就準備出發去蒲台島啦。蒲台島係位於香港嘅最南面，咁所以亦都有香港南極之稱嘅。咁喺嗰度除咗有好靚嘅南海美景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嘅奇岩怪石嘅。坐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就嚟到蒲台島嘅碼頭啦。咁我呢都急不及待要落船啦。咁落船嘅時候呢，就有好多村民養嘅狗呢嚟歡迎你嘅。點解呢？哦，原來係佢嘅主人要落船。而家就率先俾大家欣賞下蒲台島周圍嘅環境。落船之後呢，就有幅舊嘅地圖啦。呢塊石碑呢，就紀念呢一個碼頭嘅興建嘅。咁喺農曆年嘅班次上面亦都有特別嘅安排嘅。咁同埋一定要記緊呢我哋回程嘅時間。如果錯過咗嘅話呢，就蘇州過後冇艇搭噶啦。咁呢幅呢，就係比較新嘅彩色地圖啦。咁成個島雖然好大啦，咁但係開發咗可以行嘅路呢，其實就好少嘅。咁呢度嘅路線呢，大概就分為3條嘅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主要帶大家行第一徑同埋第二徑啦。
咁亦都要再次提醒翻大家呢，要注意翻回程嘅時間啦。去呢個蒲台島呢，所有最靚最有特色嘅地方呢，都已經係集中喺第2段嘅路上邊啦。落船之後呢，就有個茶座呢，可以俾我哋休息一下嘅。呢塊牌呢，就介紹咗蒲台島嘅一啲歷史啦。咁呢度已經有3500年嘅歷史噶啦。咁由於呢度呢，仍然係冇水冇電嘅，咁所以呢，就有好多嘅村民就已經遷走噶啦。喺呢塊牌嘅側邊呢，就有條小路嘅，咁亦都有啲手寫嘅指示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準備出發遊覽呢一個蒲台島啦。咁行到分叉口呢度呢，就有啲手寫嘅路牌呢，就指示景點嘅方向啦。有塊石牌指示要穿過呢一個士多嘅，跟住個牌嘅方向繼續行啦。咁由於呢一個島呢係香港嘅最南面嘅孤島啦，咁所以嚟到呢個島呢都俾人一種好寧靜嘅感覺嘅。咁同埋呢度嘅空氣亦都好清新啦，咁周圍係一啲嘅海洋包圍住嘅。咁我自己呢都幾中意呢一個地方嘅。嚟到呢度呢，就有一種身心舒泰嘅感覺啦。喺呢度嘅植物呢都特別翠綠嘅。呢度嘅空氣呢特別清新嘅，咁亦都冇市區咁多嘅廢氣排放啦。終於行出呢一片竹林啦。開始可以望到周圍嘅海洋啦。行到嚟呢度呢，都會特別期待呢一陣間會遇到嘅一啲奇岩怪石嘅。喺呢度跟住路牌嘅方向呢，我哋就先睇一個古石刻。沿住呢條小路行落去呢，就會見到一啲嘅圖騰啦。面前俾一啲展覽牌圍住嘅地方呢，就係印有一啲圖騰石刻嘅地方啦。咁呢啲嘅圖騰石刻呢，想表達嘅意思呢，仍然係無從稽考嘅。蒲台島嘅石刻呢，喺1979年呢已經係列入咗去法定古蹟入邊嘅。咁除咗喺蒲台島之外呢，喺其他唔同嘅地方呢，都會揾到一啲嘅唔同圖案嘅一啲圖騰嘅石刻啦。喺隔離仲有一嚿石刻。望住呢一啲嘅石刻圖案呢，你又覺得佢會想表達啲咩呢？參觀完石刻之後呢，我哋準備去下一個地方啦。我哋跟住路牌嘅指示呢，去第2段啦。開始見到好多嘅岩石啦。咁呢度嘅岩石呢，最主要都係以花崗岩為主嘅。可以欣賞下周圍嘅風景啦。咁嚟到呢個孤島呢，基本上就只有岩石啦、山水啦，同埋一啲嘅花草啦。四周圍都俾一啲嘅海洋包圍住啦，咁有一種遠離煩囂嘅寧靜感喺度啦。
嚟到呢度呢，就有一種天涯海角嘅感覺啦。咁周圍嘅環境呢，亦都好清新啦。如果你平日呢係比較多嘢諗啦，同埋比較多煩惱嘅話呢，咁就不妨趁住假期嘅日子呢，就嚟呢度呢靜一靜，逗留一下啦。等呢度嘅海浪聲呢，沖洗一下你嘅心靈呢，咁所有問題呢都迎刃而解啦。行到呢度呢，右手邊就有條小路啦。咁喺眼前呢，就有好多嘅墳墓啦。咁應該就係呢度原居民嘅一啲嘅墳墓啦。喺左手邊有一個流動嘅廁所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圍繞住呢一個山仔呢，就行一個圈啦。咁呢個山仔嘅後面呢，亦都係一個蒲台島嘅一個最南面嘅地方啦。呢度有一個湛藍清澈嘅海洋啦，咁如果今日唔係冬天嘅話呢，亦都好想跳落去游水嘅。喺呢一片荒地呢，我哋只會見到天空啦，同埋壯闊嘅海洋啦，同埋一啲嘅岩石嘅。呢度係一片冇污染、冇嘈雜聲嘅地方。下邊呢有一個小嘅碼頭仔啦，咁如果喺下邊釣魚嘅話呢，都係幾好嘅。路牌指住佛手石嘅方向，咁就係面前呢一座石啦。開始見到越嚟越多嘅奇岩怪石啦，前面就有一大片唔同形狀嘅岩石，咁立即帶大家去睇一睇啦。咁路牌所示呢，右手邊就係一個叫做南角咀嘅地方啦。而家就深入險境，帶大家去欣賞一下呢度嘅奇岩怪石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亦都要提提大家呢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啦。咁一定要小心慢慢行啦。咁上到嚟之後呢，就係一片嘅懸崖峭壁嘅奇景啦。
未夠驚險嘅話呢，再帶大家上嚟睇一睇呢度嘅海浪啦。企喺呢個位置上邊，我都有啲腳震。跟住再去其他嘅地方啦。喺呢度你會見到一條好靚嘅海平線，跟住又準備出發去第二個地方啦。行返出嚟之後呢，我哋跟住路牌嘅方向呢去真人石啦。
前面呢個就係126燈塔啦。咁我哋嘗試高空望返落去下邊啦。嚟到呢度呢，就係另一個景點嘅地方啦。指示牌寫住左手邊呢，就係一個靈龜上山石啦。咁就係呢一嚿石頭啦。咁如果睇唔到呢，我哋再試下褪後啲睇啦。咁喺呢個角度睇呢，就會睇到龜嘅全身啦。咁你又覺得似唔似呢？面前呢嚿呢就係真人石啦，咁你又覺得似唔似呢？企喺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睇到成個蒲台島啦。好，咁呢度嘅奇岩怪石呢，就已經參觀完畢啦。咁我哋要行返落去啦。咁我哋頭先呢，就已經參觀完蒲台島嘅南面啦。咁南面亦都係最多特色奇景嘅地方。咁剛才呢，就已經圍繞住小山兜咗一個圈啦。咁下一站呢，就會帶大家去一個觀日亭嘅地方啦。咁呢個地方亦都係非常之消耗體力嘅。咁我哋一路要行樓梯上山啦。咁之後落嚟呢，呢一條呢就係一條行山嘅遠足路線啦。咁喺上呢條路之前呢，大家一定要留意一下大家嗰個回程時間充唔充足啦，尾班船嘅時間係幾時啦。咁如果唔係呢，就趕唔切上尾班船噶啦。咁同埋要考慮一下大家個體力足唔足夠應付啦。
幾經辛苦呢，終於上到嚟觀日亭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呢，今日係進行修葺嘅。呢度就係蒲台島最高嘅地方啦，咁可以望到周圍嘅所有環境啦。上到嚟呢度呢，右手邊仲有第3段嘅路嘅，咁但係因為時間所限同埋體力應付唔到啦，咁就決定唔行第3段路啦。行到嚟呢度嘅路呢，都係用一啲岩石砌成嘅，咁都幾特別嘅。喺呢度嘅路牌呢，右手邊仲有一個棺材石嘅，咁但係因為時間緊迫呢，今日都係唔去睇啦。前面有一個無事古宅啦，咁因為都係驚唔夠時間啦，咁所以都係唔去睇啦。
咁幾經辛苦呢，終於出返嚟村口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已經行完第一段同埋第二段嘅路啦。咁因為擔心趕唔切上船啦，咁所以就加速落山啦。咁原來落到嚟呢，都仲有好多時間剩嘅。咁就終於返嚟碼頭呢個地方啦。咁睇到好多嘅船客呢，都準備上船之前呢，都喺度休息嘅。咁不妨呢，就喺度試一試呢度嘅特產啦。咁就係紫菜湯啦。咁趁等待上船嘅期間呢，咁順便遊覽一下呢度嘅村民嘅生活地方啦。咁睇到蒲台島呢條村呢，基本上就已經係冇晒村民噶啦。咁全部人都已經係出晒去打工啊，出晒去居住噶啦。咁除咗假日呢，佢哋就會返嚟呢度招呼呢度啲遊客之外呢，咁基本上佢哋都唔會喺度住噶啦。咁行到呢度呢，前面仲有一個公廁嘅。咁喺前面一啲嘅鐵皮砌成嘅建築物呢，咁應該就係一啲嘅氣棚嚟嘅。右邊呢3桶水箱呢，就應該係供應呢一條村用嘅。咁仲會保留咗一啲漁業嘅工具啦。呢個水龍頭應該就係呢條村嘅食水來源啦。咁仲會保留咗一啲捕魚嘅傳統啦。咁上到嚟都睇到一啲嘅漁船呢，都準備出海捕魚啦。咁仲有少部分村民都會出海捕魚嘅。呢一座就係天后古廟啦。咁呢度有條路呢，就係去第3段嘅路嘅。咁因為所需嘅時間呢，差唔多要2個鐘啦。咁今日就唔會行噶啦。呢隻狗仔呢，就係老闆娘所養嘅，咁所以每逢佢落船之前呢，佢都會好開心咁衝過去迎接佢落船啦。好啦，咁船都準備要開噶啦。咁今日嘅旅程呢，都準備要結束噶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咁亦都介紹一個咁好嘅地方呢，就俾大家呢假日可以嚟呢度參觀一下啦。
喺呢度好好享受一下城市以外嘅寧靜啦。好啦，準備要登船離開啦。而家就返嚟香港仔嘅起點啦。咁至於回程嘅方法呢，我哋就可以行行人天橋呢過對面嘅巴士總站搭巴士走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帆船嘅模型啦。
咁嚟到呢度呢，就係一個巴士總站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嘅分享啦。拜拜。